咁啊又有另一啲青年人咧，為咗自己堅趣咧就發揮嘅喎，思婷係嘛？係啊，我知佢哋個名叫 Onward 啊嘛。呢個就係夾 band 嘅朋友啦。哦，係 Onward， 你哋啲前後輩喎。冇話前後輩。嗱，咁我哋又訪問下佢啦，你哋可以坐低，即係做老師啊，濕噴噴文老師，濕噴噴文老師，你哋聽下佢哋講嘢咯喎，係嘛？得做咩啫？你哋咁快衝出嚟嘅？好心急啊！得啊，你哋咁我哋阿思婷，我哋企嗰邊啦，係俾支咪你先。唔該晒，唔該晒。佢哋好想，佢哋四個好想出嚟做司儀咁，我覺得。俾你哋搞。係啊，你應該坐翻喺度先嘅。嗱，咁啊，介紹下自己先啦，好嘛？嚇！咦，阿思婷。啊，我嚟介紹佢哋啊！有吉他手 Sky 哥、Ivan、鼓手燒豬、Bass 肥聰同埋主音小青嘅。Hello， 大家好。好啦，不如我問下你哋你哋夾咗 band 幾耐，同埋點解會改 Onward 呢個名嘅？其實我哋夾咗 band 已經有1年幾啦。咁點解我哋會改 Onward 呢個名呢？其實我哋呢隊 band 呢曾經有啲團員係調過嘅。咁呢，我哋諗住想有一個新嘅開始啦，所以就改咗一個新嘅 band 名，叫做 Onward。Onward 呢個意思係前進。咁即係想我哋嘅 band 都好似呢個名咁樣，一直咁樣前進，一直咁樣進步咯。咁點解你會中意夾 band 呢種興趣嘅呢？其實初開始夾 band 係因為中學嘅時候，中學2年級嘅時候，咁有個 Miss 咧就中學2年級即係中2嗰陣時候。係中2嘅時候啦，咁有個 Miss 咧就咁啱有場週會咧要表演，咁咧就問，因為喺音樂科嘅成績我比較好嘅，所以個 Miss 就問我有冇興趣嚟唱下歌啊，咁樣嚟表演一下。咁我就話都好啊，即係有啲經驗啊嘛，可以有啲舞台經驗咁樣，咁就應承咗。之後就識咗燒豬。係啊，我哋都係潮州會館。係，我同佢係中學同學嚟嘅。咦 ，friend 嚟嘅喎，OK，係啦。跟住咧？跟住我就跟咗佢一齊夾 band 咯。咁你哋覺得有冇機會好似 Super Moment 咁紅咧？燒豬答啊！哇，梗係冇啦！呢啲我哋為興趣啫，係啊，為咗興趣啫。咁如果可以都想嘅。喂，咁你如果即係你哋繼續而家用興趣出發啦，咁你第時有冇諗過即係都係食呢行飯，或者都喺音樂上面做咧？即刻零頭，點解咧？因為個個食緊唔同嘅嘢咯。我食緊蛋治，你食緊乜嘢啊？咁你講下你食緊咩啦？之前做 playgroup 老師咯，跟住因為一啲事所以又轉咗添。係，咁而家就即係都係從呢個興趣出發係嘛？咁你哋一路平均每個時段練習幾耐？因為堅趣嚟嘅喎，要用好多時間練習嘅喎。1個禮拜2次咯。哇，都幾犀利喎！咁你哋準備好未啊？而家？準備好啦係嘛？咁阿思婷，我哋翻過嚟呢度咧，欣賞佢哋唱歌先啦。好，你哋嗱，你哋 set 下位先，你哋 set 下位先。嗱，咁啊老師咧，佢哋有4位老師喺度啦。亂曬啦！點樣啊你？哦係喎，你要做，我要做我是歌手，咁你咁樣準備撳掣係咪？你自己轉凳啊！準備撳掣，翻過嚟先啦。嗱，陣間你望住都可以撳掣嘅，一人要一個啊嚇！啲掣你撳。喂，其實老實實，而家啲新進 band 要咁樣發展咧，你哋覺得可以有啲咩嘅發展？即係有啲咩嘅提醒咁樣？你咁，阿老師之前講一講先啦。我哋冇乜提醒嘅。點樣睇啲新進 band 嘅發展咧？但係其實頭先鼓手講嗰句咧，真係好啱。係點樣啊？即係其實唔一定係要往住前人嘅行過嘅路去行咯。係。因為其實真係每個人即係個個都食緊唔同嘅飯啊嘛。係食緊嘢。其實就係隱喻緊就係每個人都係獨特嘅咯。好好。咁所以即係。俾掌聲佢，冇錯。所以呢樣嘢擺喺音樂度都係一樣嘅，即係你玩音樂咧技術當然即係一個好，即係有一個好 standard 嘅，就係代表緊啊你嘅技術好定係唔好。冇錯。咁但係如果你要個音樂行到出去嘅話，要人哋記得其實好緊要一樣嘢就係獨特性咯。嚇咁呢個又擺翻 apply 翻喺做人嗰方面又，其實你每個人都獨特嘅時候都係咯，咁你先至係做緊人咯。Yeah！